我哋嚟嘅時候啦，就係今年嘅1月中，真係估唔到啊！喺呢一個月份，去到邊都見到滿山嘅紅葉景，真係超級靚。我哋今次住間東華呢就正在個位置真係超級之靚，附近就有間松本清，仲要超級大間，啲貨超級齊架，行得舒服過大城市藥妝店多多聲。韓國人啦，咁係俾咗韓文版我嘅啲文，譬如想進間啊，飯主喂呢樣唔好呢樣唔好咧，就打呢一個稿咯，即係有少少唔同，唔係包青天、報冤案、九頭閘嗰啲，即係市民都得發聲咯。呢一個絕對要考驗大家個誠心程度，就係叫做白眼木。以下望翻落去啦，哇，其實都好宏偉。係啊，呢8級樓梯，同埋做咗咁多座石燈籠，真係好靚。拍埋去，真係好誇張。側邊睇草到，同埋啲根咧望落去咧，你啲根部就係好似喺童話世界入邊見到嘅樹一樣。電影有戰狼38，對馬島咧就有騎士80，小茂田濱神社咧就係為咗1274年文永之役之中紀念對馬島武士抵禦蒙古同埋高麗聯合軍入侵嘅英勇事蹟而建嘅。當時對馬宗氏第2代嘅當主宗之國帶住80騎兵去抵禦3萬敵軍。呢一段歷史亦都係對馬戰鬼故事嘅背景靈感來源之一。呢一度每一個細節都會令你聯想到對馬戰鬼入邊嘅故事同埋角色，感受主角鏡井人一位對馬島武士嘅情感。對馬漢堡咧就用對馬嘅食材去整嘅，全部成個麵包配料所有嘢都係對馬食材做。咁冇理由嚟到對馬島都唔係食一啲對馬食材整嘅嘢噶嘛。等等，呢個就係嗰個 double cheeseburger 啦。喺香港食3位數字啦。哇，好大個喎，大佬，我點食啊？佢個漢堡扒咧係明顯嘅肉質係比較軟腍，係軟腍啲嘅漢堡扒。啊，呢一啖廠咯，連埋。咁咖喱同我哋平常食嗰啲咖喱咧，係好明顯係稀好多，係有啲湯咖喱嘅感覺。咁聞落去啦，個香氣似小弟摩羅星整嗰啲，都貴喎。去邊啊？路邊啊？路邊講啊嘛。路邊講即係一係鹽園講，咁唔通佢話俾你聽對馬島鹽園咩？金剛飛鴻。